呢隻自學機械臂唔單止可以接收指令、執行任務，仲可以辨識物品。究竟佢點樣練成嘅呢？有請佢嘅主人出場。咁我好中意美國英雄電影嘅 AI 啦。當個主角着上嗰套盔甲之後咧，咁佢可以同個 AI 傾偈喎，仲可以攞一啲指令咁樣啦，就可以將你所想嘅嘢變成現實。呢個機械臂咧，唔係淨係識重複我哋俾佢嘅指令，我哋仲加入咗一啲 deep learning 嘅元素啦。你俾一啲聲音、圖片或者影像俾佢，咁佢就識分析呢個聲音、圖片、影像裏邊有啲乜嘢。咁啊，呢隻機械臂有咩特點咧？首先咧，我哋就冇需要 program 佢嘅。令到佢跟住我隻手咁樣運動咧，已經可以令到佢知道自己要做啲乜嘢。可以應用喺建造業嗰方面啦。例如話一個工人冇任何 programming 技巧嘅工人，佢都可以利用佢嘅手嚟控制住呢個機械臂嘅上落，直接用佢嘅手勢去控制執起，甚至去砌嗰啲鐵通嗰啲嘢。Jackie 咧，佢就係負責咧機械學習嘅算法同埋圖像嘅處理啦。Thomas 咧就係負責數據同埋資料嘅預備啦。而我咧就係負責咧機械同埋電腦佢哋之間嘅溝通同埋協調嘅。咁其實一個機械臂咧會配合一個 computer vision 一齊使用啦，要令到一個電腦能夠辨識到一個 object 咧係好重要嘅。咁我嘅工作咧最主要咧就係負責幫嗰啲 object 去做一個辨認啦，做一個資料上嘅一個處理嘅。咁令到嗰個電腦咧明白，原來一個波，例如一個網球咁樣係一個球體嚟嘅喎。咁如果一個紙盒上嘅話，佢會見到個 outline 其實係一個正方形，所以從而咧建入咗一個 database 嘅。Hardware communication 咧透過咧機械學習裏面咧計算出嚟嘅坐標啦，同埋位置咧去計算咧每個摩打咧佢哋需要移動嘅角度同埋幅度啦，令到嗰個機械人嘅手咧係去到咧特定嘅位置裏面嘅。咁我哋喺做呢個 project 嘅時候咧，都遇咗唔少嘅一個困難啦。編程嘅過程裏面啦，我哋發現咧嗰個程式咧唔能夠咧好順利咁運作啦。喺部分嘅算式上面咧，我哋要重新去編寫啦，到最後先能夠令到咧嗰個機械手咧能夠順利去運作㗎。呢個正好係考驗咗我哋嘅耐性同埋我哋嘅團結啦。咁亦都係我哋做研究必經嘅階段嚟嘅。